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鏡 Win 飛地大啦嗱，又到咗咧嚟緊谷草賽事啦，咁啊好多場嘅，咁啊先宣佈一下咧，上個星期我哋贏嘅人嘅名單啦，咁就係有3位嘅嚇，咁喺我身後咧都會見到噶啦，咁係呢個Chan Dot One 同埋呢個權0906同埋 Frank Kyle 係咪 Frank Kyle， 咁佢哋都好犀利嘅喎，即係有成大家可以喺我後面咧都望得到噶啦，都即係個派彩都相當吸引㗎，咁啊可以自己對翻咧嗰啲揀嘅馬啦。咁當然啦，贏第一嗰個咧，佢咁高派彩咧，就係因為啱啱嗰個賽日咧5510，咁你都見到啦，佢揀咗7場7-9，係咩嚟㗎？關鍵所在，佢仲要係有展鴻威嘅，幾犀利啊！即係如果我隻走入去，佢就贏唔到啦。不過我冇揀嗰場嘅嚇，講笑啫。咁啊抵你贏嘅啊！咁啊記得啦，咁啊贏第1名嗰個朋友咧，咁就可以得到呢個頭3名嘅大幅折扣啦。咁啊冠軍半價請你食點點鮮海鮮㗎啦。咁啊亞軍咧都有6折，跟住季軍咧就有7折，其餘唔好前20名啦。我改一改由今個禮拜開始咧。就你會見到係前20名都有但係咧由今個禮拜開始，因為有大閘蟹，我知大家中意食大閘蟹，有好多觀眾咧喺 IGDM 我話：喂，世榮可唔可以100蚊折扣優惠啊？咁你玩呢個遊戲，我咪俾你咯嚇。咁改咗做唔好前20啦，我哋全部咧係有派彩就有啦。OK， 因為講真嘅，你玩咗個禮拜，你得4條 Q， 你唔一定有派彩㗎即係我降低個難度啫有派彩嘅都可以有幾多啊？100蚊津貼，你食大閘蟹啦 ，OK？海鮮餐都得嘅海鮮餐啦津貼海鮮餐都得嘅咁其他頭3名當然多啲啦，半價6至7折啦，咁我俾你啦。好，咁啊記得email 咧，我過咗今日賽日咧，今晚我就會 send 俾大家噶啦。咁因為依家都錄影嘅時候都5點半啦咁所以就時間緊迫啊。點解咁緊迫咧？因為我壞咗隻 mon， 突然間又要用翻隻舊 mon 咧，啲嘢嘅解像度唔同晒，我就要重新去編排過啦。好啦，咁但係都要貼馬俾大家嘅我今次咧會揀邊一場咧？咁我諗我好大機會咧，都係揀第2場啦，因為專登同碎炸兩隻都太過好分啦。其實街福區都鬼上身嘅，我都想貼呢隻嘅，不過就好難取捨咯。咁所以算啦，揀2隻內檔啦，4同12兩隻咁啊2場4同12啦。咁就喺呢度你會見到我揀咗噶啦，一陣間你見到個表嗱，我依家打俾你睇2場4同埋12啦，呢2隻即係專登同碎炸啦。咁跟住另一場咧就其實好多選擇嘅，我有諗過即係揀易中嘅，譬如飛龍在天花香月明嗰啲都係容易中嘅，咁安裕或者尾場嗰啲，但係可運因為有千杯競典咧，一個唔該千杯競典贏都幾好咁所以咧都係揀8場3、4俾大家啦咁即係唔係俾大家，係我揀8場3、4啦真係成個月唔開齋嘅話8場3跟住4啦咁大家會見到我揀翻噶啦，咁自己對翻嗰啲 number 啦，應該我對過都冇問題噶啦，派彩都啱嘅咁希望下個禮拜即係呢個禮拜開始咧，大家有派彩就得噶啦你可以揀隻大熱門 win， 我都送100俾你你睇下撞唔撞到家人高升比賽，不過去澳洲我冇得揀嘅 OK 講咁希望大家即係都留意翻啦 OK。好，咁跟住咧連結，今次報名連結我哋繼續開放翻喺下面咁其實有啲聰明啲嘅朋友咧已經知道咧，我已經重新開放翻嗰個表格咧俾大家去參加噶啦。個表格係咩樣噶？呢個樣嗱，我提大家好多次咧，你記得填 form 嗰陣時咧，你唔好揀3隻馬。我見到有個觀眾咧，係咪唔記得咗自己剔過14號啊？個14號一直都棘住咧，咁你就算中咗，我都咩紅海徑迎妙星嗰場，我知你中咗25，但係你揀埋14，我唔可以計你噶咁因為雖然我知嗰場1650係冇14號嘅，真嘅但係你咁樣會擾亂咗個即係電腦系統噶，所以咧你記得剔翻走格14先只可以揀2隻每一場 OK 咁就算譬如今晚谷草都冇14號噶咁你都唔好揀14咯揀過嘅記得剔翻走佢呢個提大家啫 OK。好啦，咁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再見，拜拜。